嚟㗎。好。哇塞！媽好靚喎。你係咪叫做大奧利啊？大奧利。BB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喺度畫畫啦。你畫乜嘢啊？呢個就係爸爸，呢個就係你，呢個就係我喺度攞住個桶，然之後呢棵係樹嚟嘅，爸爸攞住個鬧喺度鬧呢棵樹。祝大家事事順利！